Man fell while trying to support himself and fractured his wrist. 斷咗。啊，有時呢啲係嗰啲魚散到落嚟，你擠一半咯，你擠一半咯，你擠落嚟好最自然舒服嘅，你擠一半咯，唔好擔上嚟，你擔上嚟呢啲重全部走到呢度中撐落。撐落定埋定埋廁所。撐到呢個咯，第一隻撐到呢個。你整呢度嘛，撐到呢度呢個骨圓咯。冇問題啦，呢度。骨咧，骨裂咗咯，呢度冇問題，呢度嘅，呢個問題，呢度劈咗。如果冇痕唔可以拆佢，包2日。2日。拆先啦，如果你有止痛丸，你就撳個絲襪咯，擺入通常少啦。如果你痕就變拆。